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Wang 玩魔力寶貝啊！咁咧今集啦，今集咧就係去打消失的王子啊！消失的王子有冇？哎呀！消失的王子有冇呢？可能我都要開一開睇睇個流程先啦。睇下個流程，消失的王子有冇？沙拿島消王有冇？我真係唔記得咗喎。佳德威特島。消失的王子喺度。咁喺阿曼城啦，幫阿比魯攞咗個婚禮邀請函啦，跟住去教堂同咩丁努尼塔啊，丁努尼塔。跟住就係對話啦。跟住呢，唔知全房啦，佢哋要自己打交噶啦。哇，3萬，好變態。好啦，跟住佢自己打完啦，跟住呢，戰鬥結束啦，同阿宰相對話。宰相攞咗利塔的餸啦。戰鬥結束後，跟宰相對話，利塔的餸呢度魔洞村與利塔交談。魔洞村。我而家等佢哋啦。先行一步，黑川等。先行一步到黑川啊！好啦。先行一步到黑川，我自己試下行啊！我都唔係好記得噶，點樣行呢？先行一步到黑水村。Oh no！ 喂，等埋我喂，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首先就係魔洞村。我都入埋嚟先啦。魔洞村講下利塔選士。阿利塔。我利塔嘅發射啦！我利塔發射機度包打聽小豆啊！包打聽小豆。維爾可村。
3點嘅連登。好啦，落咗個什麼乜春嘢白色啦，跟住得到地頭戒指啊，呢個係宰相對話，攞個木偶，哇好高呢，135、130。消失的王子應該就唔會太耐啫，有高手帶隊啊！斧頭都唔帶，解咩任務啊！黐線，搞錯！好啦，嗱，而家嚟到尼維爾海村啦，跟住同阿迷啊，串貨定係打呢？唔記得咗，我係串貨啊！戰鬥結束後，同阿重槍海中交談，係啦，全部放得。哦，個隊長走唔落。水藍溫馨提食節，重傷的海中，確保每個人都有鬆吻，否則很可能會被吸在最後嘅房間。好啦，搞掂啦。一呢，即係代表完成咗啦。交談跟住就黑水村揾阿蕉同阿丁。賴光的頭盔，解任冇用嘅。地基魚，我買緊。香港人嚟㗎喎。嗱，戒驕10呢，好正啊！乾坤11呢，哇，太正啦！戰六摘星都10，登擊都10，送出嗰段落。得啦，齊晒啦。係得追月未落8呢，即係呢個比較麻煩。係啦，是但啦，400蚊嗰89個啦，係。
最緊要18必殺嗰下啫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去嗰個黑水村揾阿蕉同阿丁啊。睇下佢哋吸唔吸魔啦。可以唔吸魔直接打嘅，我試過一場呢，就有個145呢格士唔吸魔直接打，唔使吸魔嘅可以。但係睇下佢哋夠唔夠硬。吸魔啊，定直接打？好啊，好合擊好。吸乾阿蕉嘅魔力合擊啊！好打阿蕉。阿蕉，我嚟啦！阿蕉，好開心啊！喺度玩虎視。咁我第一回合啦，跟住咧就同佢一齊合擊啦。跟住我出技左至右，應該打阿蕉先嘅。全合 ，yeah！ 個虎視打王係好正嘅。冇重喎，唔帶重啊！哎呀，虎視打鬼重啊，打王就硬拼。得啦，冇重啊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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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阿蕉左至右一下，二技戒嬌試下先，未玩過戒嬌。Go！ 哇！哇！哇！咁啊 KO 咗啦佢。喂！哎呀！咁我 KO 咗。呢一裝。哦。哇！好打我啊！警告你唔好打我。直招啊！試下玩乾坤先。哎呀！你防咗。咦？搞錯啊！喂，890。喂，咁過嚟啊你老闆，唔好過嚟啊！你老闆。一盒。戒嬌算啦，唔玩鉗。啊，唔中。你老闆冇咗過嚟啊！你老闆。有傳示原來。哦，太好啦！
哇！哇！解叫解錯，再嚟！你再過嚟啊你！我咪過嚟啊你！過嚟啊！爆啊！耶！虎子真係好玩，虎子。哇！咁容易爆擊嘅黐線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咬一下死爆，黐線！哎呀！又防禦。咬佢！衝啊！虎視，喂，過嚟啊！Yeah, come on, yeah！ 哇，仲未死！爆啊！死啦！哎呀，唔中啊！搞錯啊！居然俾佢閃到啊！即係冇爆啦嗰下，冇爆擊嘅話，即係佢應該係閃到啦。好，過到啦。咁啊，而家終於可以入到去啦。咁入到去之後呢，就要過嗰個迷宮，好漫長嘅迷宮啊！好啦，進入個迷宮啦。過咗個迷宮打埋隻王就好快。睇個迷宮幾多層啊？仲有26分鐘重組，講一次嘅，如果開心難嘅話，26分鐘上唔到頂。戰斧大師。好啦，佢哋話要休息26分鐘啊。好啦，嗱，因為咁啱咧，佢撞正咧個26分鐘咧就係重組啊，咁所以咧冇辦法。咁啊，唯有等20分鐘之後咧，就再解啦。唯有呢段片咧，只好分開2段啦，分開2段。咁啊，20分鐘後見啦。拜拜。